嗱咧，即係而家市場上邊咧越嚟越多爛 gag 啦啊！最近有人講啲爛 gag 俾我聽，咩叫望穿秋水咧？即係我見到你抽人水，我望穿咗啦，咁就叫望穿秋水。咩叫六親不認咧？即係喺酒樓裏邊飲茶咧，俾人六親咗，死都唔認咁，嗰啲叫六親不認。好啦，咁我個朋友咧就係咁樣嘅，佢就係佢自己一間房，佢老婆喺廚房，佢個仔喺佢另一間房，佢大聲嗌老婆個醜字點寫啊？咁佢老婆就話咩啊？衰點寫人哋咩？嬲字點寫啊？我個仔以為佢兩公婆鬧交，即係阿爸阿媽鬧交。其實阿爸真係寫緊文章，就唔記得咗嗰個字。嗱，即係兩公婆咧，成日咧都會鬧交嘅，即係有機會鬧交。即係嗱，成日鬧交梗係唔好啦，但係絕對有機會鬧交。咁鬧交嘅時候點辦咧？嗱，男人之苦就苦在咧就係有理説不清。嗱，我哋成日都做好多婚前輔導咧，個男人 IQ 爆棚到啦，面對你老婆 IQ 低 B 都好啦，但係咧鬧親交咧，你都要輸嘅。係嚇，即係你鼓勵唔好鬧啦，咁就唔係你一定輸，你冇可能贏。因為你嘅語言能力點都唔及個女人。語言能力可以高過佢，高過佢都冇用嘅，即係佢隻腳可以揼地啊嘛。唔係呢樣嘢由拍拖開始，其實都已經係咁噶啦。即係你男人咧，你除非係嗰啲暴躁男人就喐手啫。如果否則你唔係用，即係當然我唔鼓勵呢樣嘢啦，唔好千祈唔好喐手啦。但係你如果憑把口咧，都係女人，你唔係同佢講道理，你道理贏咗都好啦。你到最後都係輸。但係嗱，你拍拖期間有兩個情況啊嘛。第一就係話鬧完交之後咧冇手尾跟嘅，暫時意思係咩？即係各自翻屋企啊嘛。咁啊，就有個冷靜期俾你啊。第二咧就係拍拖期間嘅男人係衰啲嘅，男人始終咧就夠耐力咧去氹佢啊，即係。我結婚就氹唔切㗎啦，因為日日都有交流。但係咧，我又聽咁講喎，即係我就好少同我老，即係冇啊，基本就諗唔到我同我老婆鬧過交。但係咧，我聽佢呢啲係好典型啊！佢冇啦，諗唔到同佢老婆鬧交，因為佢老婆同佢鬧緊交嘅時候，完全都冇反應。你覺得我聽唔到咁，我老婆係好強烈地表達啫。我唔知佢鬧緊我嘅，可能係咁啦嚇。不過咧，許冠文係講過一樣嘢嘅。佢話佢唔鼓勵男人同女人鬧交，因為點解咧？佢話其實咧，你鬧咗交之後咧，你最大嘅問題就係所謂共處一室啊，就係 exactly 你所講，啱啱調轉就係話冇錯啦。如果你拍拖嘅時候咧，我拍下拖友走翻屋企瞓覺，瞓到瞓醒曬之後先至算啦咁樣。但係你做老公啊唔可以啊嘛，咁所以咧其實咧到最後唔好鬧算啦，因為點解到最後你都要同佢認錯嘅，咁鬧嚟做咩咧？但係你唔鬧又死喎，你坐喺度冇反應，你老婆又鬧你做咩？你聽唔到啊？我鬧你咁耐，冇反應，係啊，成日都係我講，冇你冇得講啊，我癲婆咁啊係嘛？呢啲啊，咁你又唔知點啊？即係真係望住個癲婆嚟，嗰刻你真係望住個癲婆咯，咁你真係人都癲到個情況啊！我又見過啦，我真係見過，我有一個朋友咧，同佢老婆之間嘅相處關係咧，嗰個老公係永遠陰聲細氣。個老婆咧，我真係睇在眼裏咧，佢真係蠻不講理㗎。嗰啲嘢永遠話啊，我好佩服我呢個朋友咧。咁咪真係呢個大內太監面對呢個慈禧太后。係啊，我好佩服佢，真係可以咧，好陰聲細氣，跟住咧件事就化於無形㗎啦。即係佢只要咧 keep 住佢陰聲細氣，咁個老婆咧就唔可以再繼續即係刁蠻落去。係，哇！呢個真係勁喎，我覺得即係陰聲細氣。好難學，你同我就好難學。好難，我哋呢啲即係末代大流人係好難搞啊！即係我仍然覺得咧係你老婆真係發緊爛渣鬧緊你嘅時候咧，就不可以訴諸於理啊！即係嗱，咩個鬧交？鬧交就唔講理由㗎啦，鬧交最重要就係要快、要狠、要大聲，咁就得㗎啦。OK，咁所以完全唔需要講理由。你嗰刻你仲同你老婆講話唔係咁，你仲拗緊嗰樣合唔合理咧？嗱。其實兩夫婦相處咧，好多時都唔係講合理同唔合理嘅，冇合唔合理。就你娶咗你老婆本身已經唔合理㗎，你老婆嫁俾你本身都唔合理㗎，話俾你聽。咁但係咧，所以你喺嗰刻咧，只能夠就係，喂忍一忍，睇捋一捋，即係等你老婆嗰個憤怒宣泄咗出嚟咁樣嚇，俾佢宣泄就俾佢宣泄，一定要俾佢宣泄。揼我啦，鬧我啦，咁等佢宣泄出嚟，然之後咧先至可以講理由。嗱，我回應你啊，你頭先講啊，嗱。呢個咁嘅叫做阿馮小剛嘅嗰個叫《非誠勿擾》續集咧，有一句非常之精警嘅對白。係點啊？係咧，婚姻無論如何都是錯的。不過咧，結咗婚之後咧，就只不過將錯就錯，即係長久嘅婚姻咧，就叫將錯就錯。咁從咁嘅角度去睇咧，你就係話，既然係咁啦，唔錯都錯咗，咁你就錯埋落去啦，即係咁樣樣。嗱，咁啊最緊要我就補充一句，即係一錯波再錯，即係唔好離婚同埋再婚，咁一錯就再錯㗎啦，話俾你聽。